有啲係行埋嚟話，喂，你做得好好。嗱，我係其中一個啦。佢一問咧，咁我哋就知中獎，我就有機會同佢傾偈，我哋就可以嘗試將你變成我哋嘅客戶啦。新兒平日靠手機應用程式揾生意，儲落唔少熟客，但係唔代表生意一定好。嗰啲熟客，佢係唔會理你，佢要車嘅時候就要揾你，咁佢做唔到嘅時候，佢就會揾其他。為咗避免乘客流失，新年會將冇時間接嘅生意轉俾車隊入邊其他嘅的士司機。即係可能有一班司機係比較熟絡少少，咁啊都會咁樣做嘅。但係有好多人都選擇係個體戶，即係自己做自己嘢算數啦。咁咪係咯，嗱，我咪其中一個個體戶咯，嗱。嗱，俾得你。睇埋啫，你食啊，你嘅食。嗱，食住一粒先啦。唉，冇食啊，你食啊，我自己搣啊。服務質素會有所提升。我租呢部車，因為的士司機咧並唔係我哋嘅伙計嚟嘅，佢做乜都得嘅，連過海啊或者佢載啊，我而家係 keep 住每一日都同啲司機溝通。以前真係冇呢樣嘢㗎，即係以前可能就咁租俾佢咪算咯。目前的士業界人士都知道，香港唔少地方有閒置的士。嗱，你睇幾多？個停車場就長期泊滿咗大量的士，反映行內有車冇司機嘅情況。嗱，呢啲咪劏車啦，嗱，睇到未？青衣啊，嗱。年輕司機嘅加入，屌你嘅咩？的士司機短缺嘅問題。落車搬下行李，其實呢啲都係佢手之勞嚟嘅。當然啦，要即係自己有分想像做落去都會做咁多嘢啦。無線電視記者哦，你拖微波光管哦。